家科技咁先進啦，咁其實網購咧都真係好普遍嘅。Nicole， 你中唔中意網上購物啊？梗係中意啦，我成日都上網買嘢嘅。咁啊，因為夠曬方便啊嘛，都唔使出街，衣食住行生活所需全部搞掂曬，都真係忍唔到手啊！有啲騙徒咧就睇中咗我同你呢啲嘅網上購物狂啦，咁佢哋呢排咧就喺社交平台度揾獵物啊，佢哋設有自己嘅專頁啦，落廣告啦，買 like， 因為佢覺得咧好似我哋咁啦，俾人呃咗幾百蚊，未必會因為幾百蚊去報警喎。網上購物騙案越嚟越多，究竟多到點樣呢？就係多到警方要每個星期都喺社交網站度公布伏店名單。呢兩間賣零食雜貨嘅專業就咁睇，好似都有唔少捧場客，分別有千幾同三千幾個 like。每次出 post 介紹產品，都有唔少人 like 或者係 PM 話要買。佢哋仲喺專業度列埋店鋪嘅地址。我哋跟住佢哋 Facebook 上面嘅地址去到现场睇下，咦？点解系食米线嘅？另一间专业嘅地址咧，哇！点解系洗衣铺同医馆？系咪都真系唔系你哋嗰、那个？唔系我哋啊，因为佢卖呢啲系一啲例如食品啊，或者一啲嘅饮用品啊，但系我哋系诊所啦，我哋同呢啲。一啲關係都冇，我唔清楚呢個 Facebook 存在咗幾耐啦。但係可能因為我哋個裝修門面係一啲診所，咁所以我哋就未有人入到嚟話要求去攞貨啊。睇翻警方每個星期嘅公佈，原來喺四月同五月，警方已經分別點名話過佢哋係呃人，但係喺呢一兩個月，呢間嘢都仲出緊 post。至於呢一個咧？一早就臭名远播，大把人举手话中过火。呃人嘅专业好多时都系求其写个地址，不过亦都有试过有冻肉店俾人盗用咗商标，骗徒用佢哋个名喺网上做生意，收晒钱又唔出货，直到苦主上门。呢个咧就系我哋接到几个顾客话帮衬我哋，咁俾人呃咗，即系俾咗钱收唔到货。咁我哋發現原來盜用咗嗰時，好多苦主都走上嚟揾上門，搞到凍肉店要出聲明澄清。但係事隔咗半年，原來都仲係 keep 住有人上當。依家都有久唔久會有人打電話嚟話啲貨仲未送到嚟嘅，我話你俾人呃啦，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？咁平嘅，你俾咁平嘅錢可以買到咁多鮑魚喎，咁堪折得嗰棚啊！睇翻舊年，全年有6120宗網上購物騙案，涉及7150萬。今年嘅頭三個月就有1876宗。阿 J 就係其中一個苦主。見到網站有一個健康食品，其實都本身自己有食開嘅。咁佢比起平時出邊可能一啲大嘅商場去買咧，大約平咗個6折。咁啊，跟住再見到佢啊，原來佢都有成立咗一段時間啦，有 like 啊，咁樣啊，咁又放下咗戒心去俾錢啦。貪平中伏，俾錢之後對方就 block 咗佢，上過當。佢話而家已經學精咗，仲喺社交平台成立苦主群組，教人點樣分辨啲呃人嘅假專業。好似呢個 page 咁樣，其實你見到嘅人數其實係講緊247個，咁係一個屬於比較少嘅 page 啦。呢啲好即係疑似呢個會係我會警戒即係會有警覺性咯。佢會200多元，其實正常就係呃呢啲咁嘅價錢噶啦。阿 J 話：呢類專業通常都有幾個特點㗎。有曬地址啊，咁樣有個 like 數，有一定數量啊，咁樣去令到人睇落去啊，好似啊好真實啊，好舒服啊，咁可以望下啲 like。一定買翻嚟噶啦！即係你睇下，全部都外國人、外國人、外國人。佢又話：呢啲假專業賣嘅嘢一定好貼士。2020年中嘅時候，其實可能係口罩就會好多，同埋一路其實一開始咁猛市堂食嘅時候，佢就會推出翻一啲凍肉，好多湯包。
去年第四季的网购骗案，原来有71%是涉及 Facebook 这个平台。另外，警方网上罪案商业调查科曾经做过问卷调查，在659名有网购经验的受访者入面，有83个人曾经受骗，但是有报案的只是得16个人，即是20%都不够。譬如我被人拉了300元，咁我仲要搞咁多時間，要落後宮，落後宮可能都要用1-2小時，仲要警察唔知肯唔肯，即係好積極啊，好快咁做，同埋對個調查結果係好渺茫。咁所以喺個實際個考慮，可能其實都會令人卻步嘅，即係唉算啦，即係當自己當災啦，當自己唔小心啦，就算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我哋香港嗰個網購嗰度咧，其實就叫做冇呢啲好主動嘅要求，邊啲資料一定係要列出嚟。TV 全面进化，重新启航。